咁我哋而家咧嚟睇下煎熟未啦，因為焗咗一段時間噶啦，好靚咁啊！睇個皮我覺得熟咯，幾靚，熟啦熟啦。連藕餅收幾錢？29蚊有8嚿喎，喂，仲平過順德食。順德其實啲嘢都幾貴嘅，因為係嘅。煲仔飯冇理由預製。煲仔飯應該唔會預製啊。有飯後甜品。係啊，你講嘅大強最好呢間俾阿伯嘅賣幾廿年嗰啲，有啲差距嘅。又嚟到每週煮食時間，今日煎餃幾好喎。不過上邊寫個咩字啊？酸。哦，酸菜牛肉。竹筍牛肉。竹筍。有2包呢啲嘢。呢兩個係調味料。好食下次又去買。係。因為坐地鐵好方便嘅。佢最主要有一啲其他唔同嘅味道。嗯。未食過呢啲。咁我哋就打算用煎嘅方法，一樣煎一半。呢一個步驟叫咩咧？呢個步驟叫灑啲油落去熱好個鑊先。開始唔得啦。然之後將嗰啲餃子擺喺個面頭。灣仔碼頭。係嘛？唔同出邊嗰種包法，佢就係鏈嘅。即係呢個係鏈嘅。不過人哋一日包咁多隻。用呢條包嚟睇下。係啊，佢呢啲唔係東北餃啊，廣東餃啊，係咯，真係好大隻喎。佢有個好處翻到嚟就，因為平時嗰啲餃子我會，即係人哋教話你要放冰箱2個鐘之後再攞出嚟搖翻開佢。如果唔係你會黐住嗰啲餃子。係會黐住嘅。佢而家呢啲都冇咩粉咯。呢度咧就係大概用咗1/3到啦嚇，總共使咗45蚊咁嘅啫。如果計錢咁計啊，呢度係15蚊咯，有咁多隻啦。咪你好過食。喺呢個時候咧，咁啊已經開始有啲動靜啦。我等陣咧會倒啲水落去，因為有蒸氣佢先會熟噶嘛。呢兩隻咁樣黐埋，唔怕佢黏住嘅咩？怕唔怕㗎？係，跟住啊，倒啲水落去，咁啊一倒落去咧就會有啲蒸氣喎，一有蒸氣啦，咁啊要蒸氣散熱嘅時候就會令到啲餃子熟咯，但係又唔爆開喎。吸住個蓋佢，咁啊等一等。咁啊，至於幾時好咧？睇啲餃子咧漲晒，咁啊差唔多得㗎啦。就唔好逼令到佢燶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會調下個醬啦。咁咧俾咗2包嘅，呢個應該我估係辣㗎咯。另外仲有包蒜蓉，唔知係咪好辣？哇，好香！個蒜蓉好香係嘛？蒜蓉加牛油香到不得了。係嘛？有牛油嘅咩呢個？啱啱試食過啦，試食嗰個人講唔到嘢，依家超級辣。哇，辣到啊！哇，揾隻筷子舔下都唔得。係啊，係筷子掂完，跟住食嘅筷子已經唔食得啦。俾外省人食嘅佢係。呢啲我覺得醒㗎啦，試下先。唉，唔好搞啦。唔好搞啦。你想唔想要少少啊？唔要，我食餃子唔係好中意辣嘅，煎餃仲好啲。辣到似唔好啊！我中意蒜蓉辣醬嘅呢啲。泰國啊，你記唔記得？唔記得。泰國嗰啲辣椒醬青嗰啲啊，唔記得。睇落去青 BB， 哇！一食落去辣到啊！咁啊唔好理佢啦，呢個唔要啦。又鹹呢度咧又辣就喺度煎緊啊！咁啊佢上邊呢度咪噴啲水出嚟嘅，啲蒸氣啊，咁啊嗰啲蒸氣，因為其實而家就係煮緊個餃子內部嘅啫嘛，即係幾好食幾唔好食都好，你總唔能夠煎到佢唔熟㗎。而家啫就係令佢熟嘅過程，都係啱先至係廣東人嘅傳説。又係我哋喺吉隆坡買翻嚟嗰個，仲有得食啊嚇！個乾，
佢乾嘅。淘寶應該有得賣喎。有，加少少調鹹味，差唔多好遠嘅。哇！黐線嘅辣到，最衰冇醋，有啲醋就可以。嗱，即係咩都有啊，又再加少少豉油。有醋嘅差唔多，會鹹啊。鹹嘅會。就咁咯。算啦算啦。如果應該有啲醋就好食，我平時都係加啲醋。買嗰隻龍眼井今晚買啦。黑醋啊，黑醋。今晚買嚇。嗱，嚟到呢個步驟咧，咁啊嗰啲水已經乾晒㗎啦。咁而家咧乾焗下佢，同埋咧聞到有少少燶味，有少少燶唔怕㗎，你煎餃。夠水，佢啲餃子大隻比我哋平時買嘅。係嗱，仲有一個竅門啦，就係如果細隻咧，你就唔使煎咁耐；大隻咧煎耐啲，千祈唔好唔熟嚇。個個都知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嚟睇下煎熟未啦，因為焗咗一段時間㗎啦，好靚咁啊！睇個皮，我覺得熟咯，哇幾靚，熟啦，熟啦，熟啦，可以啦。你可以。咁啊一路滗嘅時候咧就會好香咯，聞得到，同埋比我想象中冇咁燶，我想象中係好燶。焗㗎嘛。係。我熄咗個爐嚟焗㗎。哦。又嚟到開餐時間，係咪真係唔係好燶？梗係啦，今次好似有啲技巧喎。咁佢呢種咧唔係大隻㗎，大隻呢種係大隻嘅，細隻嗰啲咧就似東北嘅做法。東北咧就講求係一隻一啖嘅，我哋廣東就唔講呢種嘅。呢個係筍啊，筍同埋豬肉，好食，好食，個皮又夠薄。佢呢度好似俾人哋啲貴少少，咁出名。接落嚟仲有呢一個，呢一個咧睇個樣啊，就係呢個應該酸菜啊，煎爛咗少少。呢個已經係最燶嗰兩隻嚟嘅。另外仲有呢個必點嘅，唔辣。我而家仲咬緊呢個。佢酸菜味咧，唔係好似係食啲酸菜魚嗰啲咁啊！嗱，咁啱煎爛咗俾大家睇下。我哋平時咧咪成日出去食煎餃，嗰啲煎餃好大隻，呢係細隻嘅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今日係星期六嚟嘅。暑假星期六嘅北京路超多人，後生咧又有家庭客啦，咁同幾個朋友過嚟行下北京路咁，有喺外邊嚟嘅遊客，可能我聽見咧，西遊嗰個遊客話：梗係要買個榴蓮翻去酒店食啦，咁咯。酒店可以食榴蓮嘅，其實內地唔係管得好嚴嘅，咁因為啲味唔係太濃嘅。嚟到夏天，外邊咁熱，梗係喺商場裏邊食嘢啦。呢度都好多餐廳嘅，不過今日唔喺度食喎。你坐下個手扶梯，個老婆話想坐下嗰條手扶梯喎。去啦，已經係過咗3點半啦。我哋今朝早食完嗰啲餃子之後咧，乜嘢都未食過，咁就過到嚟呢度啦。而家非常之肚餓。睇下，如果商場呢度有嘢啱食就食，冇嘅咧，我哋去5月花廣場嗰度試一間新開嘅茶樓，想試下呢條扶手梯。試啦，呢條啊，其實佢係跨咗2層嘅啫。跨咗2層？2層啦，哇！你食壽司啊？呢個唔食呢個，上去睇咗先啦。啲嘢食嘅喎，蝦滑專門店啊，仲有嗰個咩食堂添。呢個商場幾有趣啊！張餐廳咧擺晒喺上面嗰幾層嘅嚇，一路行咧又要啲客人咧每一層行晒先，都係一種營商策略嚟嘅。哇！連呢個都仲喺度做緊啊嚇！係啊，係
湖南台嗰個藝人開嘅，疫情嗰陣爭啲唔掂嘅，後尾又做得翻。場上邊係好多呢啲扭蛋公仔，啊後生中意啊嘛。解憂雜事，就仲有日式料理咯。嗰啲聲全部集中晒一齊係嘛？仲有呢個撚手食堂，食粵菜㗎，即係炒個粵菜咁啊！但關鬼咗門嘅，我唔係，裏邊都有人。哦，中午休息啊！啊咁叻嘅咧嚇，佢係食咩㗎？粵菜咯，商場粵菜。商場粵菜都唔平喎，40蚊。係場好啊，仲有得剪頭髮呢間好貴㗎。呢邊咧就椰子雞煲，係啊，商場椰子雞煲喎，海南味168一煲，仲有個飯。上邊仲有炳勝，不過我見到有人排隊，小炳勝啊，係啊。嗱，仲有菜欄、飲茶點心都可以。小炳勝就坐到滿㗎啦。牛扒先生，仲有呢個係咩啊？咁樣排隊喎嚇！呢個係食牛扒先生啊，係大榕樹下後邊係牛扒先生好似。做呢個順德菜要等幾多咧？但係裏邊見到都有吉位啊，啲人坐喺度啫嘛。煲仔飯39，黑豬肉釀節瓜32。咁啊順德啊唔去得啊，食順德菜就冇問題啊嚇。燉雞18蚊一盅，啫豉牛39，都唔算好離譜。我哋又入咗嚟啦，咁啊呢度係數碼點餐嘅，都係粵菜啦，梗係食翻粵菜啦。煲仔飯似乎係唔錯嘅，啊好嘢食先順德菜。老港臘味煲仔飯，其實我好想食呢個，係啊，食飯。撳唔到入去嘅喎，點解會？哦，佢有咁樣加葱花、免葱花，咁我有葱花嘅，仲有涼拌魚皮嘅小食。然之後龍骨湯、海皇豆腐32。呢個鹹蛋黃蝦58又 OK 喎，大良炸奶呢啲唔啱我食，釀蓮藕都有29蚊，口味唔貴喎。上湯桑葉苗，哇連雙皮奶都有添，正喎。豬油渣炒板藍根，呢個板藍根咧之前我哋食過啦，係好似一啲菜心咁嘅，但係會苦啲，幾好嘅，有機會試下，係叫一個啦。咁啊，仲有節瓜煲豬踭、撈汁海螺片，都幾多嘢食喎！撈雞、均安魚餅、黃皮骨、酸菜炒大腸30零蚊，真係唔貴喎！商場喎，商場嚟嘅喎，不過睇下出品好唔好就唔知啦。例如蒸蝦又有水晶雞、蒸肉丸 ，OK 啊！仲有煮食魚香茄子煲，甚至乎乾炒牛河、倫教糕都有喎，仲有馬蹄水都有添，感官幾好。嗱，你揀到一個餸，一個煲仔飯，一個菜，你睇下再揀個乜嘢嘢，揀個肉啊或者咩咁啊，睇下啦嚇。佢哋咧開咗好多分店。咁啊，開咗咁多分店，應該都係有啲辦法。就係寫住唔係預製，勁喎！有雙皮奶添，咁就好似我之後所講啊，唔使去順德就可以食到順德味。其實咧，之前有位觀眾就留言叫我去順德拍一集嘅，咁我已經即係擺晒上日程㗎啦。不過咧，近期咧都係唔好住啦，唉，真係諗唔到兜兜轉轉又翻去。不過唔同嗰陣嘅嚇，我相信大家知道我講咩嘅，同嗰陣。因為嗰陣堂食都唔得噶嘛，係嘛？依家着翻條長褲 OK 嘅。原來啊，琴日我哋去養雞嗰度都已經有啦。係啊，嗰條河啊可能。啲裝修幾舒服，雖然係喺
商場裏邊啦嚇，但係咧大家睇唔到正前方其實都係有陽光，只不過亦都唔係太熱，佢哋落咗個窗簾啫，咁營造一種氣氛咧就喺順德嗰啲榕樹底食嘢咁嘅感覺咯。咧我哋唔中意喺商場食咧，其實最主要嘅原因咧就係唔喜歡佢哋冇明火，即係全部係叮出嚟，咁你不能夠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啊，我相信啊，呢度應該就唔係喎，係咪？相信啊，究竟係咪咧？等陣就知㗎啦。乜嘢啊？得啦，次嚟食就唔知啦，幾好喎！佢仲有得揀，揀免辣就正常㗎啦嚇，少鹽少油，好唔好啊？梗係咁好啦。我哋就揀咗呢啲嘅，煲仔飯肯定要點㗎啦。咁啊，釀蓮藕啦、雙皮奶啦、蒸鮑魚同埋遮豆角。佢嘅蒸鮑魚仲要係可以檢叫2隻，落單啦。個餸就係蓮藕餅，收幾隻29蚊有8嚿喎，喂，仲平過去順德食。順德其實啲嘢都幾貴嘅，因為係嘅，係啊，廣州食順德再平過順德嘅。蓮藕係有少少辣，唔多，不過咧，我覺得鹹咗少少。一切都好，釀蓮藕啊！釀入去嘅，叫嗰個咩咩？叫煲仔飯，係魚肉釀蓮藕，鯪魚肉應該係咪？係去唔到順德啊食呢個，好味啊！應該係鑊炒嘅，佢唔係蒸熱啊或者電磁爐啊。因為如果真係電磁爐或者蒸咧，佢唔會咁樣嘅形態嘅。少少辣，有啲係啦，吊下個味。啲牛好爽。係個牛好爽。而且佢好有心思啊！邊嗰部分咧，其實係就蓮藕嚟嘅，嗰啲鯪魚咧係揚喺上邊，咁樣俾客人睇到喎。其實呢個大榕樹係一路都想試嘅，上次喺但大多數喺商場裏邊嘅，喺邊啊？上次喺榕樹啊，哦，根本上攞唔到紅，係，搞到要食嗰啲咁嘅西餐。食西餐係，即係喺嗰個獵德嗰度，我諗唔知叫咩泰國菜。係啊。梗係順德好食。梗係，首先我講話佢唔係咧，就算佢嘅蒸嘢都好食過。先講價錢都好食過嗰度，即係嗰啲西餐啊。啲後肉，釀嗰啲鯪魚入去，人哋下午茶時間嚟食粵菜咯嚇。接受。这里，梅煲仔飯。葱花加馅吗？哦，加。一半。分一半。啊，对。哦，可以了。你睇食醋香。合嘅。商場你食你都要揀識揀先係都要識揀。我哋揀咗呢個時段入嚟嘅。如果你話啲時段係食飯時間嘅，我諗都要排下隊先得。煲仔飯冇理由預製㗎。煲仔飯應該唔會預製啊。揦埋風濕嗰啲叫。哇！個煲仲好熱啫，佢下邊係有個籃啊，有個藤籃咁樣接住嘅。先咧，職員姐姐就介紹過，呢個咧係嗰啲泰國絲苗米嚟嘅，所以咧特別靚啊，尖啲嘅。咁第二咧就係呢啲臘腸啊，
臘腸聽講中山嗰啲唔錯喎，呢個究竟係似廣州嗰啲定係中山嗰啲？試下先。講翻正實咪黃上黃，但係咧確實就係嗰種味道啦。有酒香味嘅，咁但係梗係冇酒喺裏邊啦，冇酒精喺裏邊啦。咁啊切到夠薄，好薄嘅。跟住裏邊有啲呢個應該係芋頭啊，同埋有啲臘味就咁簡簡單單，什麼都沒有嘅。究竟味道如何咧？煲仔飯咧，該有好食嘅元素都有啊！啲米又夠香啦，咁咧嗰啲臘腸咧滲咗啲油香落嗰啲米嗰度，個米又唔會太濕啦。係啊，其實咧，如果係秋涼咧，就唔會嘅。好難揾到。但外邊咧熱到爆炸。點都係粵菜可以。呢個幾好。不過好耐未試過喺商場裏邊食粵菜可以。上次喺黃沙啊，仲有姐煲咁啊。至於雙皮奶等陣先嚟嘅嚇，花肉一抵食喎，其實。跟住咧就豆角幾大煲喎，係廿幾蚊。係啊，廿幾蚊咋，仲要唔貴喎廿幾蚊啊！呢度一個。快啲食埋一飯先。呢個竟然可以叫兩隻。一隻都得。仲有甜品。好爽口嘅飯，好好，有少少飯焦窿嗰啲香味。咁咧，佢咧臘肉就唔算太多，以臘腸為主嘅，呢個啱我。其實我唔係好中意臘肉，但係你話有少少咧，咁咧啲味咧就多啲層次啲，譬如個壽司啊嗰啲，真係諗過啦。死得啦！又難食又剩。分分鐘使啲錢仲貴過呢度啊！呢條真係。唔係嗰間已經唔算難食嘅。邊間？梗唔好講邊間啦。嗱，老婆喺度讚緊個煲仔飯，臘腸臘肉都好，佢切得夠薄啊。唔係啊，切肉啊，唔係絞肉。哦，即係講，即係個臘腸啲肉咧係切肉。即係實淨好多。有啲人削皮皮嘅。即係臘腸如果削嘅咧就係絞肉，係嘛？係啊，佢有分㗎，一粒粒肉有。接落嚟試下個鮑魚，佢呢個係斷隻，一隻都得嘅，11蚊8一隻。咁係鮮鮑嚟嘅嚇，咁啊剷嘅肉下邊墊啲粉絲，咁樣蒸嚟有少少蒜蓉喺上邊。如果一叫到6隻咁，我哋都未必會叫。唔叫㗎啦。6隻咁樣就不必啦。都係試下。唔係我好試。嗱，首先咧陳皮味佢有冇嘅，但係咧上邊個蒜蓉咧整得幾好，佢係有炸過下嘅，但係又唔算話好多油。呢個蒜蓉有啲嘢，同埋啲鮑魚肉都幾爽口嘅鮑魚肉，唔係嗰啲好硬啊。有時候過分追求大隻咧，唔係一個好明智嘅選擇嚟嘅。呢個咁樣做就明智，啱啱好呢隻。試埋呢個睇先，佢啲豆角係咁嘅，唔係好大隻。裏邊有啲花肉，花肉都切到好薄嘅，有啲蒜頭。呢個就係我先頭講咧，有得揀少油少鹽。先頭我哋有諗過魚香茄子煲，但係睇見隔離台個魚香茄子煲好多油，咁啊諗都冇諗啊。咁如果佢有得揀少油好嘅魚香茄子煲，仲爽口喎豆角，爽口喎豆角。佢啲豆角唔係啲大肉豆啊，然之後有少少嗰啲，我估應該豆醬嘅味嚟嘅，有啲咁多辣辣地，但係唔多，啱啱忍住嘅啫。同埋下邊啲油真唔多，因為揀咗少油啊嘛。咁啊油多啲可能會再香口啲嘅，但係唔需要咯。有花肉啦。你仲可以揀雲教糕、馬拉糕，咁啊！如果大家翻到嚟啦，又唔去得順德喎，
即係如果你又去商場揾嘢食咧，嗯又揾翻呢類。係。盡量揾翻呢種。樂豐廣場都有，幾次行過門口想食，永慶坊都有，都係食翻啲煲仔飯。買嚟加百零蚊啫嘛，有甜品啦。仲有甜品都未到。咁咪北啲下邊啲可能會香口啲多啲油啊，睇下有咩表現啊。除咗食西餐啊，或者食壽司啊，壽司有一啲仲食好好。我老婆喺度講緊上次食西餐，唔係西餐係泰國菜，就都早知就揀大榕樹下。不過上次好多人排隊嘅，即係端午節嗰次嘅。成8個號啊！你點等啊？係啊，我哋食完啦，走啦，都未等到。咁啊講明咩排隊人多咧，就有道理嘅。花肉試下呢個幾好，花肉其實唔係好肥，佢真係花肉，佢係五花肉，係啊，咪30蚊都唔使。 30蚊都唔使。翻到西關有啲都未真係，係啊，係嘛？係。下邊嗰啲米都幾香，即緊個煲邊呢啲。個臘腸而家咁望埋都唔算好肥，咩啊？臘腸唔算好肥，靚臘腸嚟嘅，係嘛？唔靚嘅臘腸啊，咬落麵粉㗎嘛。因為靚嘅臘腸你先至食得到佢有少少牙嘅。嗯，係呢個有少少硬。即佢係硬身啊，即切肉啊。都咬落有啲爆出嚟嗰個感覺。新鮮啲。啲豬肉又新鮮，又唔算好肥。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太肥嘅肉嘅，但係呢個完全接受到。呢啲係又唔會好鹹，啱啱好部位揀得靚。有啲肉味。好飽。爆。我諗住要好細份。仲有雙皮乸係啊。唔係，我原先諗住佢係即係好細份嘅。一個碟中間得一篤咁樣樣，仲要喺商場入邊都。就以一個順德雙皮奶結尾啦，睇下先。嗱，佢哋識擺啊嚇，隻羹係咁樣擺喺度嘅，雖然係一個膠羹，係啊，雖然係一個膠羹嚇，咁樣掛起身咧，佢個面咧係有少少硬嘅。都算有皮嘅啦，你話又係嗰句，你同啊翻去大良嗰啲，咁啊就係有啲差距啦嚇。當飯後甜品。係啊，你講嘅大良最好嗰間俾阿伯嘅賣幾廿年嗰啲，有啲差距嘅，賣得平過阿伯嘅喎，呢度賣11蚊，阿伯賣得好貴嘅。但係阿伯會表演相聲俾你聽咯。味道幾好喎，味道好喎。因為咧，你一個雙皮奶咧係檢驗順德餐廳啊、小食店啊一個標誌嚟嘅雙皮奶。佢因為味道幾好，不過就要更外視啲啦。係清甜嘅嗰種感覺。攞翻去順德咁啊，都有俾人講下啦。但係如果你話喺順德以外嘅地方，哪怕喺廣州咧，都接受到嘅。咁如果離開廣州、順德啊呢啲咁，佛山呢啲咁，呢個就好惡嘅，呢個可以食到。即係譬如咩深圳嗰啲咧，飽最終埋單係8蚊有找嘅，140幾。咁睇線咧，餐廳咧而家環境咧，而家4點半啊，完全唔係一個食飯時間。上座率都 OK， 同埋睇見佢哋食得幾開心。另外咧喺度傾下偈啊，坐下飲下茶啊都可以。呢個茶咧雖然唔係茶壺嗰種茶喎，但係佢裏邊咧係沖製好嗰種羅漢果茶，飲起身都幾舒服。不過咧就熱咗啲啊，熱咗啲咧就都好嘅。坐下先啦，外邊咁鬼曬，亦都唔會話你坐陣先咩做咩啫？點解要坐陣先啫？想你快啲走冇嗰種。飽啦，不如再行下個商場先啦，外邊好熱嘅。
不過再行都係咁啊，都係好熱嘅啫。我哋周圍行下，同埋咧，我想去揾個答案啊。早排咧，我咪拍咗一集影片，係關於素食嘅。有觀眾講過，大佛寺都有，我梗係知大佛寺有啦。咁但係細節係點咧？幾多錢啊？咩時間段咧？今日嘗試下去揾個答案。商場呢度其實都仲有好多餐廳啊，上邊仲有菜蘭啦，隔離啊食牛雜煲啦，都旺㗎。我諗咧，商場一年之中咧，今日算旺嘅呢幾日，一來放暑假，旺，只不過我哋星期六日唔出嚟啫嘛。係，而唔係夏天會再旺啲嘅。仲有書店添喎。喺商場入邊都算話值得去食。呢個商場梗係好啦，幾舒服，仲可以入去慢慢睇下書。呢度仲有三文治牛肉添喎。呢個係慢烤牛胸三文治，咁係咩價錢啊？細份38，低溫煮，哇100 gram 38蚊，都要啊，煮好耐啊。佢牛肉啊。係啊，而且仲有牛肉咧，不過飽啊，唔食啦。好過你食其他嘢。期待咗好耐，今次終於試到，比想象中好，冇失望。就係對佢評價，而且價錢真唔貴。因為通常咧，你諗到順德菜咧，其實佢可以做得幾貴嘅。省內啊，一個順德人煮嘢食，一個潮汕人煮嘢食都係唔平㗎嚇。咁但係咧，即係我成日同我老婆講笑啊，而家啲中國人咧，一個叫內卷，即係鬥平鬥賤啊。我覺得咧要學潮汕人同埋順德人，食唔食快啲走，咁啊好㗎啦。即係你要對自己有信心，而唔係話鬥平鬥賤。學下佢哋啊，譬如好似呢個咁，不過呢個就唔貴，今日就新開咗好多呢啲鋪頭仔咁喎。係啊，後生喎。廣州係一個咩地方咧？廣州對呢啲年輕人嚟講咧，係一個嚟使錢啦，同埋 shopping 嘅地方嚟嘅。就唔同深圳，深圳咧就係揾錢。係啦，喺全中國咧就一個成都同埋上海。唔係，係上海都未人知咩事啊！廣州玩2次喎。即係廣州都玩到厭晒先至到上海。你諗下，你嗰時動漫星城。係。我哋嗰個年代嘅。係，即係嗰啲卡通公仔啊嗰啲咧。咁廣州政府係有一段時間咧，佢係推動過一啲卡通嘅創意產業嘅。其實咧有好多比較出名嘅牌子，不過你哋唔識嘅啫嚇，都係嚟自廣州嘅一啲公司初創公司㗎。譬如嗰個咩時硬硬嗰個咧，其實就係㗎啦。我都知道嗰個配音嗰個男仔、個男人咧，其實就係好中意玩車。係啊，包括老婆啱先講嗰個，我女細個好中意睇㗎啦，《巴啦啦小魔仙》，其實就喺我哋屋企隔離個電視台拍嘅啫。幾好啊！廣州喺呢方面做到而家都好多人咧專程嚟廣州咧，尤其放假睇嗰啲動漫節啊，又賺到錢喎，比好似面前呢啲咁樣。咁佢真係可以靠呢啲產業咧，就養起間鋪頭㗎啦。好又嚟畫下畫咁，幾好啊！可能有美術學院嘅原因啊，應該佔好大原因。畫好有型喎，一鳳凰。鳳鳴，哇點讀啊？我真係唔係好知。江岸鳳鳴南，鳳鳴南江岸，鳳鳴江南岸。我終於讀到啦！鳳鳴江南岸。呢個係砌拼圖，奶茶店咁樣嘅喎嚇。一杯杯咁樣凍冰冰咁樣。不過呢個好甜嘅，呢個好甜。不過仲有隔離呢個係。呢個都係動漫嗰啲啦，幾好生意，幾好做。嗰啲咩柯南啊、原神啊、哈姆咪咪啊呢啲咁啦。哇！呢棟樓，我北京路都係呢啲。我知點解啦，因為呢度咧，呢個管理啊、商場啊，其實就動漫星城同一間公司嚟嘅。就係粵海集團，佢可能特別有諗法㗎喺呢方面做得。上個月啊，好勁啊！試過啊，咁啊唔知應該係咩節啊？
萬聖節萬聖節中意扮鬼扮馬噶嘛，咁嗰啲人咧就喺公園度入去公園扮鬼扮馬，咁啊其實都幾誇張嘅嗰啲表情扮得，最尾地鐵唔俾佢入，咁咧就鬧大咗件事情，最尾你知長龍，最尾知唔知係點啊？竟然係地鐵道歉，係唔可以咁樣。唔可以唔俾佢入去，因為佢喺現場睇過噶嘛。你係咪真係有把刀插喺頭？唔係啊嘛。長龍嗰時啊，每年嗰個鬼節啊，係萬聖節，喺度派啲乜嘢？會唔會見到你個女啊？等陣。佢而家唔中意啦又。佢而家又唔中意啦。佢話好熱喎。哦。係真係有商機㗎啦，好似呢啲咁樣，你坐喺度影下相，跟住隔離呢邊咧就係餐廳喎，奶茶店啊，又或者西餐嗰啲輕食店啊，食條炸薯條啊啲咁，點會冇生意做啦？係嘛？係咩啊？妙奇思妙想嘉年華賣嗰啲公仔嘅，哦呢啲公仔，即係好似蠟筆糊嗰啲。呢個就咪嗰個喜羊羊咯，原來有咁多公仔嘅佢哋都29蚊一個，大嘅就299，上邊200幾，個得意喎嚇。佢一套10，搞到我都想買先。哦，佢係88啊，88，有可能有幾隻？唔係19蚊9，冰箱貼19蚊9一袋，咁你就可以揀到一個盲盒。呢個先至係88，呢個咁大隻，你孭住書包翻學，個書包咧就有隻眼嘅。嗰幾日啊，我睇新聞唔知邊個台啊，就講咧香港啊，將軍澳有個商場啊，咁咧同深圳嗰啲商場一樣，因為咧深圳嗰啲牌子啊，咁啊入晒去香港嗰啲商場喎，搞到佢咧就好似去咗深圳咁樣啊。咁嗱，其實咧唔係冇創意啊，雖然廣州做商場就真係唔夠香港同深圳叻㗎啦，呢個毋庸置疑嘅。但係諗法係好啦，譬如正街咁啊，阿老細自己着住對拖鞋走出嚟跳舞。喺香港，你會唔會諗到個商場個老闆走出嚟著住對拖鞋出嚟跳舞啊？係唔會㗎嘛，係咪？叫 K11嗰咩啊？叫 K11？哦，邊個出嚟跳舞啊？大少都我呢排個頭冇咁痕啦，唉。又係喺度騎旋轉木馬，上次講過㗎啦。騎旋轉木馬喺呢度，但係唔知點解唔轉咯，可能未有人騎啫。咁啊，隔離又繼續抽盲盒咯。今次就冇人排隊㗎啦。賣辣布布啊！又有盲盒啦，又有成。先頭咧，我睇新聞啊，美國7啊賣假辣布布俾人告，笑死嘅。好難將呢幾個元素擺得埋一齊嘅，不過又真係發生咗咯。佢好似係賣辣夫符嗰啲咁樣啦，辣夫符嗰啲商場行完啦，我哋行翻出去戶外啦。呢個商場幾好行啊，幾好。已經係5點3啊，條街咧非常之熱咯。咁啊，我哋去往大佛寺嗰方向行下，周圍拍下，因為唔會行好耐嘅啦。去翻公園前地鐵站坐地鐵走就算啦。越開越多餐廳喎，呢個最熱鬧都係呢個飲奶茶。風吹埋嚟都係熱嘅喎，已經冇颱風㗎啦。唔係啊，好似話有4個颱風吹緊埋嚟啊，不過唔關廣東事嘅，聽講都唔知點解咁熱嘅。但係咁興咧，一樣係咁多遊客嘅喎。北京路嘅魅力就係咁，其實天河都好多嘅。天河仲恐怖啊！天河仲恐怖啊！呢日啊，去廣州塔，大家有睇嗰集影片啦嚇，一樣係咁多人嘅。嗰晚熱到非常。有咩玩咧？唔知啊。廣州多嘢玩啲嘅，有嘢食啊嘛。廣州啲美食係好吸引㗎，以小食為主喎。咁一個蛋撻咁嗱，你睇下我哋先頭啊係啦，唔使食好大份量㗎嘛，係咪？咁啊，我先頭見到隔離台嗰啲咧，一個雙皮奶，一個炒牛河咁就得㗎啦。
幾過癮下㗎，一人又得啊，一家人又得。早幾日咧有一集影片咧講食牛腩河粉啊，嗰度都有一間太平沙財記。仲有呢個翻嚟啦，惠魚樓。以前惠魚樓咧大概係我都唔記得喺邊度啦嚇，前邊轉右啦嚇。而家咧終於翻嚟啦，不過咁喎，佢喺白雲區開店喎。究竟係攞翻個名啊，呢個還是係原班人馬做翻咧，就不得而知啦。我真係真真正正叫做去飲茶，同個老豆咧就係去惠魚樓。仲有呢個字咧，大家記住啦惠魚唔係惠魚記得以前惠魚樓喺邊啦？通常我哋唔會叫惠魚樓嘅，會叫惠魚嘅。應該係一路行到路尾，近中山五路新大山對面嚇，希望我冇記錯啦。仲有全運會咧，開四條咩廣州咧係一個好有趣嘅城市嚟，我之前講過。每一次咧開運動會、大型運動會咧，個城市都會進一步有發展嘅。咁嗱，第一次最出名就梗係陸運會。咁當時咧就係啦，就有陸運小區同埋天河，而家有幾旺。以前天河冇人嘅種菜啊嘛，而家旺到幾凄涼啊，仲多過北京路。咁然之後好似九運會都喺廣州搞嘅，但係當時咧就發展唔算好，唔算好多，但係即係起碼行前咗一步啦。咁去到亞運會嘅時候咧，又係啦，而家有好多基礎設施建設咧，譬如話天河嗰個 APM 咧，又或者廣州塔咧，都係亞運會嗰陣開嘅。咁今次咧就仲勁啲。其實咧，聯辦一個運動會喺中國第一次，同埋我哋親愛嘅市長好大膽提出咗一個舉措，就係要準備申辦世界盃足球賽。哇！如果係咁真係俾個拉佢啊！我廣州真係申辦到世界盃啊！哇，不得了喎，係踢波嗰個世界盃喎，咁就球場嘅都係啊，已經有晒啦嘛，咁就唔使驚話又咩成都杭州又話咩 GDP 叻過你，隨便啦，係咪？如果真係做得到嘅話 GDP 都唔關個人。係啊，同埋仲有阿市長咧又諗住再搞埋個 F1添，因為世界盃都唔夠啦。咁究竟做唔做到咧唔知嘅，到時先算啦。咁係有咁嘅能力嘅廣州起碼有咁多好嘢食啊！食好緊要㗎。係美食係好緊要嘅。對於一個城市，我哋都去過好多好好玩嘅地方，真好玩。但係啲嘢食咧好一般，咁咧你興致大減嘅。你遊客你去到一個新地方做乜嘢啫？其實如果係有美食加分嘅話咧，爭好遠嘅。行到嗰度先啦，喂！翻過嚟咩？我記得嗰幾日颱風啲人咧，颱風幾時啊？不過廣州颱風咧就好少話好勁嘅。哦，即係早幾日。所以因為唔係沿海。冇事嘅。我啱啱走咗嗰個颱風啊！嗱，你澳門有幾勁，大家都知啊！澳門嘅觀眾，香港有幾勁。珠海啊！成行掃晒嗰啲玻璃窗。我哋有位觀眾都話：阿杜生嗰個玻璃窗都爛咗，佢話笑到你啊！咁廣州冇乜事，仲喺度行街。離譜嘅！嗰日我咪叫你出嚟，你話唔出嘅。成條街都係食嘅嗰啲咩美食你都揀得到嘅。仲有原來喺外國嘅美食榜你真係估唔到啊！大頭蝦咧喺廣州咧係排第一嘅，你真係估得到啊！就喺嗰度。即係如果洋人咧要睇一個美食榜，好似係 T 字頭嗰個美食榜竟然排第一係大頭蝦。大頭蝦就係咁長期排隊。如果講到話北京路排隊王，我諗都當之無愧啦吧。佢好逼貼入面。係啊，而家5點半。但係佢咧點講咧？食越南菜之中咧，佢應該係整得幾好嘅。即係你又喺咁嘅地頭即係價錢咁係真係有好多洋人喺度排隊啊，係咪？啲洋人就係睇嗰啲美食榜咁過嚟試下咁咯。喺前面嘅咩？係啊。真係好難。有乜嘢？又變咗火鍋，變咗好耐啦。大排檔嚟㗎。馮校長啊嘛。香港大排檔。係啊，
用改咗上一次嚟已經改咗。即係鋪租比較貴。係呢度梗係貴啦。佢就唔缺人嘅，唔缺老細嘅呢邊。係想租嘅老細冇租唔出嘅鋪，呢邊係又有一間新嘅奶茶店喎。廣州嘅中醫咧都好犀利嘅喎，你真係估唔到啊！有啲寒嘅病咧，咁去到三伏天就貼咯。咁阿醫生會幫你把下脈，覺得你係咪寒底咁樣就貼㗎啦。佢貼咗落去咧好熱嘅，哦，跟住咧有輕微嘅灼傷，好輕微，會有少少灼傷咁。咁一定係要嗰幾日去貼嘅。驅寒。即係你如果譬如體質弱嘅，咁可以試下咯。佢係啲中醫嘅理療嚟嘅。冇錯。廣州中醫學院好勁啊！香港有位高官都係中醫學院落去嘅。咁邊個你哋應該知㗎啦，我唔講啦，係啊。你嚟北京路就係行商場都啱啊，咁鬼易。前邊好似話又有一個新開夾公仔嘅場啊，我哋去睇下佢。公仔就喺呢度啦。如果喺廣州咧想夾公仔咧，呢度又係一個旺地嚟嘅。之前咧商業糾紛，咁咧就撤走晒場啦。後來咧又重新換過，好多新玩意啊！夾公仔。呢度啊？你睇呢個咁樣。洗衣機咁樣碌個波出嚟咁喎，接到眼咁咪去夾咯，咁又有得玩啦！啲小朋友開心到放暑假啊嘛！哇，仲有呢啲彈珠玩添啊！嘿，真係夠膽啊！我哋就嚟到大佛寺睇下，嘗試揾唔揾得到答案。嗰個素食餐館係收費如何咧？幾點鐘有得食？個素食館咧就喺呢度嘅，咁啊寫住素食兩個字咁大㗎啦。餐廳喺裏邊㗎嚇，呢度裏邊就喺度素食嘅。大家搞錯晒先啦，嗰度唔係素食嘅地方，嗰度咧係抄經書嘅地方嚟嘅。咁我哋影咗張相，我會擺喺影片嘅最後嘅。咁呢個咧分咗兩個地方，素食角咁啊應該係點餐㗎啦。朝頭早11點做到夜晚黑嘅9點鐘嘅。咁喺東2層咁嗰度有電話啊嚇。然之後素食自助餐咧同樣都係11點開始，不過中午咧就休息3小時，傍晚係5點一路到9點鐘咯。咁喺負1層即係下邊嗰度，咁自助餐又有，點餐都有嘅。咁簡單啲嚟講，就可以理解係11點鐘有得食，一路食到夜晚黑9點。真多人啊！嗰度仲有個發財樹啊，嗰度金色嘅。哦，我知咩啦？前邊咧仲有個地方，應該係呢度行過去咧，仲有一個鋪滿金嘅地方啊，都假嘅。呢度係啊！轉奶早啊，真係要轉。不單如此啊，隔離呢度啊，呢度都變咗咁樣嘅咯喎。呢個賣伴手禮啊！飛人波鞋都仲喺度，嚇得我！我以為飛人波鞋都冇做，咁就不得了啦，真係仲喺度。嚟啊！之前咧有觀眾問我，喺廣州啊，主要講翻曼聯波衫 Adidas 喺正版喺邊度買咧？我咧就兩個地方嘅，一個咧行前少少北京路嗰度正版啊，我講多次係正版。咁佢係Adidas 嘅專賣店嚟嘅，唔知今年新波衫有未咧？不過嗱，講真啊嚇，大家平時見我咧咪着前一年嗰件TeamViewer 嗰件嘅，嗰件其實着起身舒服過啱過去嗰一年嗰件，好似啱過去嗰年嗰件太薄啦，即係有時呢啲衫太薄咧，唔係一件好事嚟嘅。眾所周知，舊年嗰件係太薄啦，主場紅色，前年嗰件咧就有少少厚，就好着啲咯。度咧係有兩間Adidas 嘅。咁前邊大概近路尾有一間咯，過完對面馬路仲有一間咯。
就係 Adidas 嘅。咁喺天河城都有一間嘅，城出嚟正門出嚟轉左又有一間 Adidas 嘅，淨係貨足球嘅，賣足球鞋啊，各種都有。前邊我講嗰兩間咧，就除咗正版波衫以外，其他都會有咯。我冇理由會有人上嚟廣州買 Adidas 正版㗎嘛，就算要買都香港買啦，係嘛？香港如果冇記錯人哋個名啊，嗰間公司咧係波鞋街嘅，即係慈記好似係叫做啊。冇錯啦，就喺呢度啦。不過暫時我望上應該都仲係舊年嗰款嚟嘅，係咪？應該仲係舊年嗰款咯，呢個。今年好似唔係咁樣嘅。之前咧早個月咧去銅鑼灣開會嘅時候咧，咁啱撞正有萬年波衫展啊，有嗰啲簽名波鞋啊、波衫，我好似見過新款，呢個未有新款住。